校服嗰個女鬼啊！大家早晨，我係 AP，我係 KBB，歡迎收睇呢個深夜車車男嘅澳門篇啊！耶！所以有我第一次加入，係喎，你第一次拍呢個深夜車車男，深夜車車男，而且喺澳門，可能係唯一一次，因為點解咧？我相信咧，各位澳門嘅觀眾都知道咧，如果講喺呢個巴士鬼故喺澳門咧，應該就係得一架車，係咩車啊？新福利33號，新福利係巴士名嚟嘅，公司嚟嘅我諗應該。哦，即係好似我哋嘅九巴咁樣。係啦哦冇錯，OK，好，33號。係啊，冇錯。不過咧，呢個都市傳說咧，其實已經係好多年前啦，而家咧都唔知仲有冇嘅。咁咧話説咧，呢個都市傳說就係講咧，好多人咧喺呢架33號上面咧見過一個着住校服嘅冇腳女鬼啊！佢係一直有出現嘅，定係佢出現咗一次咋？出現過幾次，但係分開一段時間出現，然之後又一段時間出現咁樣。因為我係完全唔知呢個故仔。呢個應該係澳門其中一個最大嘅都市傳說，好多澳門觀眾咧都叫我拍呢個新福利33號。咁今日終於嚟到，我哋咧其實咧而家咧喺呢個嘅筷子基巴士總站，因為呢條循環線嚟嘅，我哋就總站出發，然後咧兜翻嚟呢個總站，係啦，一個循環線咁樣。第一個故事咧就係話2005年啊9月14號啊，當日咧就6點鐘啊夜晚，有人咧就喺氹仔呢個南新花園上車啦，咁啊非常之詭異喎，車上咧就冇好多人，因為平時咧佢話咧呢段時間應該全車滿座先啱嘅，不過咧佢就冇咩理啦，投咗3個3，原來05年咧係3個3啊，我哋今日咧25年咧就6蚊6蚊。佢咧就坐喺中間，咁啊另外一個異常嘅情況咧就係話咧呢個巴士咧每停一個站咧其實都唔會有太多人上車，但係平時應該係有好多人逼喺車門前面嘅，咁點解嗰日冇人咧？唔知道。同時間咧佢又覺得咧自己好幸運啦，唔使同人逼啊嘛，係咪先？但係大鑊嘅嘢嚟啦，去到孫逸仙博士大馬路嘅路上咧，車前嘅電子版咧好似失咗靈啊，經常顯示咧呢個氹仔電信綜合大樓，咁啊真係到咗咧 CTM 大樓咧嗰個站咧，淨係得一個穿着校服嘅女子上咗嚟。不過咧奇怪嘅事就出現啦，睇後排坐喺度乘客咧就好似發咗癲咁樣，有啲咧係咁撳鐘啦，有啲咧就求神拜佛。當時咧佢就唔知發生咩事，但後來咧佢睇翻車前面咧，不經意咧發現咧該名嘅校服女子嘅下半身咧，淨係得深藍色裙啊，係冇腳嘅。跟住嗰個女仔咧，其實係坐喺近車門口隔離個座位嘅。咁啊去到咧新世嘅酒店巴士站咧，幾乎全部人都衝晒落車啊，連嗰個目擊者咧都衝埋落車啊，但係仍然有其他人咧上咗呢架33號。咁跟住嗰個目擊者咧，再一次咧喺度轉乘澳巴嘅11號車啦。佢表示咧，因為咧佢咧再蝕咗3個3咧搭11號，並表示自己咧驚揦嘢，即係多得佢唔少。咁但係呢個咧並唔係第一次目擊呢個女鬼嘅人士嚟。咁啊第一次目擊個女鬼人士咧係04年12月10號啊。咁佢話咧個女鬼咧嘅校服咧係灰色冷衫啊，打紅色領呔，深藍偏黑嘅連身裙。咁啊呢個着校服嘅無腳女鬼咧喺邊度嚟咧係冇人知嘅。咁啊肯定啦，目擊呢個無腳女鬼嘅人咧其實咧仲有好多，不過咧就冇講出嚟啫。我哋今日係搭尾班車喎，諗住陰啲嘢啲，同埋可能佢其實好多年冇出現過。可能今日就係出現翻咯。可能我哋召喚佢講咩事？哇！女人大叫。個校服啊，幾個女仔。係喎，哇！嚇死我，深色嘅褲嚟嘅，有腳嘅。係啊，有腳嘅。我哋希望今日會唔會召喚到佢出嚟咧？多唔多人搭咧？凌晨呢班車？我覺得就可能真係少咯，因為你見到周圍而家都冇人咯。都係凌晨澳門好似其實唔係好多人，呢啲人去曬賭場，同埋今日落雨啊。唔知澳門會唔會都有巴膠嘅？應該有。係巴膠定膠巴？巴膠哦，巴膠。係咁啊 ，anyway， 我俾大家睇少少嘢先。我哋走到架巴士隔離咧，KBB 呢度。做咩啊？點解呢度咁多人裝香嘅？係喎。好多蠟燭喎，同埋香喎，點解咧？唔通係司機裝嘅？怪喎。呢個33號咧係咪單層巴士嚟？即係冇雙層㗎？澳門係冇雙層嘅，係啊，得香港先有。同埋咧，澳門嘅巴士線咧，全部都係循環線。冇錯。係啦。33號去呢個嘅柯維納馬路呢架，哇，好靈異啊！點解自己喐嘅？係咯，點解？可能佢有雨水，佢就會自動感應撥個水撥啫。原來自動嘅。我估啦。你估啊？係啊，好驚啊！黑色係咩？哇！嚇到我唔知講咩。我都嚇親。香港都冇咁先進喎，我想講。澳門真係喐。唔係啊，因為有人上去啦。車牌 AB 5423，然後咧呢個車隊係嘛？應該係
H230。但係呢架唔係我哋一陣搭嗰架嚟喎。咦係喎，做咩啫？我哋搭尾班車啊！係喎，呢個唔係尾班車，等我仲即係講晒呢架車嘅資料咧。唔緊要啊，再講咯。哦我哋一陣要搭成75分鐘㗎。深夜應該唔使我估，應該會飛站㗎嘛。哦，冇人未飛咯。係啊，可能佢有啲站都冇人都會開門。咁啊，anyway 咧，我上網揾到個資訊，暫時係咁先。如果更加多觀眾咧知道呢個33號嘅冇腳女鬼嘅事情咧，歡迎留言。咁啊，呢刻咧我哋冇人等車，得我哋兩個。係啦。哦，開走了呢架車。睇下呢個車有冇無腳女鬼先。好，係冇嘅。咁咧，我再上網揾到一啲特別嘅資料啦。咁佢話其實咧有網民統計過，女鬼出現嘅時間咧，其實咧大約係晚上嘅6點至11點嘅。係咩？係啦我仲尾班車添唔啊！緊要，因為其實尾班車少人搭啊嘛。嗯咁、我哋就試下尾班車會唔會都發現啦。咁同埋咧，亦都有人透露過咧，佢哋發現女鬼嘅時間咧係大約有1、2、3、4、5、6、7、8，係有8次嘅。咁全部咧都係由2004年嘅12月啦，至到2005年嘅9月14號嘅。哦，即係出現咗一兩年。係啦，所以我哋今日咧就再挑戰下，都幾密一架車，準備有一架開。坊間話咧，你粵音咧就要容易撞鬼。數今日我哋客氣盡現，輸晒啲錢，唉，好唔開心。擺住啊，遲啲攞翻啦。香港繼續努力工作。梗係啦，我哋工作，大家快啲加入會員啦！我哋要攞翻澳門啲錢，係啊，派錢俾我哋澳門。多謝，希望拍完呢條片有多啲澳門嘅觀眾關注我哋。係，最後1000萬啦，都幾大魚。我哋落雨都拍，係咪好經驗啊？係咯，天寒地凍，特登 book 間酒店由香港落喺度。由香港嚟到澳門，冷冰冰，得零下幾度。大家諗起我哋喺大阪拍心離地，個口噴晒煙。但係咁而睇我哋大阪最恐怖嘅都市傳說心離地，唔係京都咩？大阪京都啊，哦，關西啊，係。係啊，距離尾班車咧而家仲有6分鐘啦，咁啊，我估計咧尾班車應該我面前呢架。噔噔噔噔，耶！但係咧，我想講而家咧，哇，超級大雨啊，暴雨啊！咁啊，又係嗰句啦，正所謂清明時節雨紛紛啊，落雨嘅時候咧容易咧撞嘢啊。不過咧，撞嘢係小事，我諗緊我哋一陣點樣揾到的士先係大事。係。清明時節雨紛紛，記得剪落去啊！梗係啦，但係我想講咧，係啊，你知澳門咧成日都冇的士啊嘛，電召叫唔到啊，賭場嗰啲先有車啊嘛，我一陣都唔知點揾啊！呢度區真係。行翻酒店咯。頭先我睇下搭的士翻去我哋酒店都要11分鐘啊！你 Oh 行 my 行 God 1個鐘咧，喂，行唔緊要啊，而家係落暴雨啊，點算？我聽日仲要早起 check 口。瞓街啊瞓街啊！耶，好嘢，真係開心，瞓街耶，心情緊唔緊張？幾興奮其實，因為好耐冇拍呢個深夜車車男，仲要係澳門區喎。係啊，哇！司機跑上車喎，做乜嘢？落雨咯。佢係笑容滿面。收工人哋揸埋呢一彎收工，嗰度都熄晒燈，個巴士我幾鐘啊？75分鐘啦。我哋而家乘搭尾班車，耶！出發啊！耶開心。耶！好，唔該。我好似第一次搭澳門嘅巴士。係咩？我搭過之前。係。嗯。大家睇下嗰啲咩電視版啊，係嘛？係個故仔話咩壞咗嗰陣時係啊，得我哋2個人就係架車，而家未人上車，不如即刻用另外盒子。哎呀，終於要嚟啦！33號着校服嘅冇腳女鬼，你喺咪度啊？喺度啊！係咩？係咩？真係真係，你喺邊啊？啱啱佢廣播，你喺邊個位置啊？我聽到前面，你而家喺邊個位啊？我聽到喺你前面咯，男人聲嚟嘅，男人聲嚟嘅，不過係。頭先我都覺得似，但我唔肯定，我都覺得似喺你前面。即係咩 hello？點解你會冇腳嘅？好，休息1分鐘先。幾多反應？好似真係搭喺到前邊咁樣，用下火柴先。好啊。計翻故事咧，佢應該坐喺嗰個位。係啊係啊係啊。而家司機左邊呢度，咦喂，啱啱有少少。定喺我哋後面出邊哦，出喎？面出面啫。咦喂，呢度有喎，呢度有一個喎。咁坐咗喺我哋隔離。不過唔好話啱啱咁樣問完之後，
都七 K 有啲唔好舒服，有啲暈暈想嘔嘅感覺。唔通真係嚟咗？唔出奇，唔出奇。時隔多年，可能會真係掉咗位喺我哋後邊。我哋睇埋呢個狗狗頭，我覺得影狗狗頭機率咧應該好大。係冇喎，竟然真係冇。深夜果然冇人搭車啊！咁到嗰站冇人上車。係咯，搭多陣先。同埋我想問下，嗰個女鬼喺邊個站上車啊？氹仔電信綜合大樓。我哋都唔知會唔會經過到呢個站，因為始終咁多年嘅路線可能會唔同。係咯。係，不過唔緊要，我哋就搭下先啦。而家好，我哋去到呢個綜合大樓再算。好。我啱上網咧查過咧，好似個路線圖咧冇呢個大樓，咁我哋不如就直接繼續揾，係咪有人上車？冇啊！而家停紅綠燈啫嘛。哦，唔係佢開咗門。係喎，都開咗門。點解嘅？可能佢以為有人上車。可能係。我係咪喺巴士度走唔到啊？又係男人聲嚟喎。男人聲唔都廿下嗰啲啫。係啦，但係太尖我聽唔清楚。有啲聲音。佢已經去到中間。我哋嗰個亞馬拉前地其實就係我哋酒店附近，但係好可惜我哋唔可以落車。唔係因為我發現而家個站好似咁樣順延，又好似唔使特登翻去總站喎，因為已經好似真係喺度，即係我哋已經揾到佢，唔使兜喎。咁快完咗啦？其實唔快啦，我哋問咗可能10分鐘嚟㗎啦都。好，我哋問多最後一次。問得最後一次，如果冇嘅，我哋就喺呢個再下一站，我哋就落車啦。係啊。因為2004年至2005年成日都會現身俾其他人見到㗎。聽唔聽到 ？OK，問多個問題。你係咪落唔到車？都係有個男人聲講係啊咁樣咯。OK，好，唔該。我哋到亞馬拉前地啊，即係呢個33號嘅中間嘅站啊。係。因為咧，再落咧就去到下邊，咁佢又會兜翻轉頭上翻去個總站。係。咁而家其實我哋本身諗住兜其他站咧，兜到揾到佢為止，但係其實好似開始已經有反應。可能有我喺度就真係快好多 sorry。咁啊，anyway 啦，因為咧總站咧好似係揾唔到的士嘅，再加埋咧去到總站好似都冇乜意思，因為已經溝通咗一段時間咁啊。如果呢位女鬼喺呢度咧，一陣我哋落車，你會唔會一齊落車？我哋喺個站度問多一次，33號好似真係有啲嘢。咁啊，anyway，我哋等落車先。呢個站竟然係有人上車，仲要係唔少添。冇錯，落雨之後好凍啊。係喎，我哋酒店喺嗰度。係啦。呢個金文蛋。金文蛋啊，冇錯。係啦，一陣我哋行翻去，哇！但係落緊雨喎。係啊。咁我哋即刻問多次，跟住就走人。講粗口啊喂！你有冇跟我哋落車？你有冇跟我哋落車？我明啊。你係咪就係校服嗰個女鬼啊？但係男人聲嚟嘅喎。成日都係咁嘅，點解？答我係，佢答我係啊！係啊，佢條服癖可能，可能呢個女鬼一直係男人嚟嘅。但係咁答我係咩事啊？你係男人嚟咩？你唔係女學生嚟嘅咩？好似冇。嗯。哇！咁夜都仲有人想搭33。係啊，真係有好多反應，但係好奇怪，唔知點解係把男人聲回應我哋，不停係啊係啊係啊咁樣。易服啦，嗰個年代你知鬼啊嘛，話明，即係個樣點睇到咧，係咪先？以為着女校服咧就係女鬼。咁啊唔知啊，咁啊有靈體度係真啦。冇嘅係因為佢唔想俾人睇到腳毛。唔好搞到人哋個都市傳說個笑話咁樣啦，好冇啊？分析啊嘛，係啊，我覺得今日好成就咯，拍呢個33號。係啊，真係有嘢嘅。拍已經有成就，估唔到真係好似有啲反應。好，
咁啊，anyway，唔知最近會唔會呢位女子又會再出翻嚟？因為經網發完之後，係幸福嚟33都市傳說，終於拍咗，真係非常之開心。如果大家都知道呢個故事嘅續後，或者亦都喺之後嗰幾年係有見到呢個女鬼嘅話，歡迎喺下面留言話俾我哋聽，我哋可以再做一個深入嘅調查。好，anyway，今日就係咁啦，謝咁多位收睇，like share 留言 follow 翻呢個 Instagram、Facebook 加埋 Patreon join 埋呢個會員，想問啲咩產品咩需要，想得生活可以問到 APP73同 KBU Channel。下次澳門再見，拜拜。心夢即係靈魂之下邊，買。水晶揾我。拜拜。